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聚宅居。我是阿德，我是 Hebe。 咁咧，我哋今集咧又讲一讲通灵人士之加牌治疗师。加牌治疗师系啦，其实你觉得加牌系唔系通灵嘅一种咧？加牌咧系一个集体通灵咯，我会觉得，是一个可能角色扮演啦。cosplay 啦，或者是咧，即系以前喺电影啊，电影咧就系案件重演啊，有啲似，嗰个咩神探啊，系咯，咪代入咗嗰个，系咁食饭食几碗饭，鱼翅捞饭食咗十几次，跟住呕咧食到呕啊几。我是不是神探？我不知道就是会有这个这样的案件重演，去学习一个可能犯了罪的人，跟住呢学他的行为模式，跟住想下他或者感应一下他做过些什么，为什么会这样做，去分析一件事，重复又重复这样去做。那加牌就是做一次。好像是这样的。但是呢在某一些地方加牌已经被列入心理學治療的其中一種療法嚟嘅，係啦，咁佢哋咧就冇咁 wee 嗡嗡啦，咁當然就係淨係解決呢一世嘅家庭之間、家庭成員之間嘅關係啦，一啲衝突同埋矛盾啦，或者係一啲我哋意識上未覺察到啊、未睇到嘅一啲嘅感覺嘅，佢哋嘅做法咧其實就係、是譬如我是案主啦，會有一個治療師同埋案主同埋其他嘅一啲扮演者、參與者，會以小組嘅形式去做呢個加牌治療嘅。一般嚟講咧，就三五成群一堆咁樣，三五個一起去做一個加牌啦。可能我自己是一個想被療愈，我要解決問題嘅一個人啦，跟住個案啦，跟住有其他可能三個或者五個嘅輔助嘅人去扮演可能你需要面對嘅家庭成員啦，譬如啦，我屋企有幾個人，咁就去呢個係我阿爸，呢個係我阿媽，呢個係我姨媽、三姑姐，跟住咧呢個我六婆咁樣，可能扮演曬唔同嘅角色去。都是我哋嘅溝通啦。係啦，係啦。咁扮演咗之後咧，你將呢位參與者代入咗你某一位家庭成員嘅身份之後咧，去感受啊，你對呢個家庭成員嘅內心嘅感覺係乜嘢？可能係憤怒啊，又可能係委屈啊，又可能係恐懼啊。咁可能呢一啲嘅情緒咧，喺你平時日常生活中喺面對嗰個家庭成員嘅時候係冇覺察到嘅喎。咁然後有可能仲會有可能咧係家庭成員即係扮演者之間啊，佢哋嘅矛盾，佢哋係啊會有一啲特別嘅感覺出咗嚟噶。可能我爸爸同埋我三姑姐，佢哋根本咧就係好有矛盾嘅，但係喺我嘅視覺，三姑姐即係姑姐，即係媽媽嗰邊，爸爸嘅姊妹。哦，爸爸姊妹，OK， 咧人物關係圖有啲亂。係啦，咁可能佢哋兩個之間嘅矛盾喺我呢個個案嘅角度，平時生活、日常生活嘅角度係唔知嘅，但係喺加牌之中咧，佢哋之間嘅矛盾就會喺扮演者嘅感覺嗰度體現咗出嚟啦。即係佢哋代入咗個角色，佢要有通靈的能力，佢先可以做到呢一樣嘢，係咪咁嘅意思啊？咁如果佢唔理解，我唔知道我屋企嘅話，佢點樣扮演呢個角色咧？佢唔需要嘅喎，喺加牌嘅嗰個療愈過程中，所有嘅扮演者同個案係可以毫不認識嘅，佢完全唔知道你屋企嘅情況都 OK 嘅。哦，咁仲唔係通靈？是啦，其實咧，所以喺學術界咧、心理學界咧，對於加牌治療呢樣嘢係存在爭議嘅。係，咁就會覺得啊，呢樣究竟有冇科學嘅根據咧？定係其實就係通靈嘅一種咧？咁你知道好多地方對於通靈就比較敏感嘅。係，有啲經歷過嘅朋友啦，都會覺得係準嘅。即係唔知點解咧，嗰啲參與者佢就會，如果我同爸爸嘅關係好疏遠嘅，咁扮演我爸爸嗰個人，佢係唔知道呢個情況嘅。但是他就會係感覺上會離我好遠咯，佢就會唔知點解會同我好疏遠。咁參與者咧，通常都會有呢、這個感覺啦，同埋仲有一樣嘢，我都係聽朋友分享啦，有一啲好神奇嘅地方咧，就係、是、佢哋真係會喺成個過程之中有情感嘅流露，譬如一個扮演我媽媽嘅嗰個扮演者，嗱，嗰個係唔識嘅，唔識嘅，完全同我完全係唔識嘅，只不過喺嗰一場嘅治療中，佢扮演我嘅媽媽，但係佢對住我咧，就真係會流露出
我媽媽對我的感情，可能會喊啊，或者會很激動啊，會情緒失控啊等等，會有這些的感受。咁坊間有很多不同類型的，好像加牌咁嘅個案或者 session 啦，咁樣嘅去療程去療愈自己嘅。咁我自己本身咧，我即係乜都試下，乜都玩下，都試過。做加牌的呢個嘅案主，做呢個嘅事件的案主，但係嗰個加牌比較得意嘅，佢就唔係淨係睇呢一世同家族嘅關係，係啦，佢睇埋前世甚至前前世咁樣，係啦，同埋會有一啲前世可能已經往生咗嘅靈魂，或者甚至今世已經往生咗嘅家庭成員被。call 上嚟嘅呢個經歷，號召佢哋上嚟啦，號召佢哋上嚟。跟住咧，我嗰個經歷咧，就係一個場地啦，好自由嘅，你中意行去邊就行去邊，你中意企去邊，可以望住人，可以背住人，你中意點就點。咁咧，全部身邊嘅所有加牌即係輔助我嘅人士咧，全部都係唔識嘅，全部都唔識，都冇見過嘅。咁就話扮演我嘅。屋企人或者係嗰陣時嘅一啲相認識嘅靈魂啦，咁嗰陣時我就唔知道自己喺度做緊咩嘅，咁我就喺個我中意講啲咩就講啲咩。據我記憶咧，就當時啦，就所謂 call 咗一個狐狸精。狐狸精係啦，咁、那個狐狸精啊，係啊，有神仙嘅話係啊，那個狐狸精咧就係前世俾你斬殺嘅一個狐狸精，斬妖除魔。跟住咧，咁佢就好憤怒啦，就指住你鬧啊，哦，點解你要殺我啊？跟住咁你就講翻佢就話，咁我做呢行嘅。系啦，咁啊食得咸鱼抵得渴啊，咁啊我斩你系应该，我帮你系悲哀咁样嘅情况系啦，即系咧，即系我记得啦成件事喺嗰阵时咧，我嘅感觉就系佢叫咗个狐狸精上嚟，狐狸精即系一只狐狸嘅精啊，唔系第三者个狐狸精啊，咁啊真系狐狸精出现咗，就系有一个狐狸精出现咗。跟住咧，我斬殺咗佢。跟住咧，佢係一直喺度鬧我，但係我又冇同佢去辯論，我就覺得我委屈。但係我會有感應到另外一件事，就係呢一個狐狸精，佢覺得佢自己好委屈，我斬殺咗佢啦。但係嗰陣時我缺乏咗去表達，因為我可能溝通比較弱，我冇去表達咗我見到背後可能一班嘅死屍，一班嘅能量被人哋欺負咗或者係屠殺咗，佢淨係沉醉喺佢呢個狐狸精，佢俾我殺開。佢就係憤怒呢樣嘢。係啦，因為佢企喺佢自己嘅角度，佢會覺得你殺咗佢就係你殺咗佢。係啦，咁當然我係殺佢，我係斬佢應該。幫佢嘅悲哀咁樣樣嘅情況啦，咁呢一個係我覺得係要替天行道嘅，因為佢屠殺好多嘅生靈喺背後，我見到，但係我亦都係見到，亦都係感覺到，但係我冇講到出嚟，令到我好委屈啊！呢件事嗰陣時，當時好委屈，嗰陣時咧我就會見到呢個咁嘅畫面咧，我就好嚴重見到好似。好像被嘢附體啊！即係嗰位代表狐狸精的嗰位參與者，佢確實是對你很憤怒的很憤怒啊！係啊，又喊又打又揼地又食。對於那個人嚟講，唔關佢事噶嘛。係咯、啊，佢 suppose 唔應該有咁大的情緒噶。即係我會理解為呢一個幫助我做呢個個案的人，佢借咗佢嘅身體出嚟，跟住有個能量或者。这个狐狸精啦，咁就佢喺佢嘅体内入边运行佢嘅情绪，去表达佢想表达嘅嘢，咁样咯。咁即系其实咧，嗱，有啲似唔系喎，即系但系咧，即系佢有啲似问米，但系佢用咗其他人嘅身体去问米，咁咪好伟大咯。但系嗰个参与者佢可能嚟参与都唔知道自己系。會被附體的，係。咁其實呢樣嘢，你覺得會不會有一些危險性咧？嗱，咁咧，成日都講句多一句説話咧，請神容易送神難啦。咁啊，請另外一樣嘢，佢更加仲會更加個能量會更加影響嘅。咁所以咧，我就會覺得。同埋咧，其實喺嗰一次嘅 session 咧，咁咧就你記唔記得請咗一個你今世嘅往生嘅兄弟嘅靈出嚟？唔記得喎。是啊，即是那天，其實那天的
所謂的加牌啦，除了請了前世的你斬殺的靈出來之外呢、是有今世的你往生的兄弟的靈請了出來的。奶奶呢就鬧了他，即是我媽啦，是啦是啦、okay. 就鬧他說，欸，不要搞我們阿 B 啦，這樣。跟住我奶奶第二天呢就屙又屙又嘔。小朋友細佬佢會可以出到世，咁點解你會去錫住佢？點解唔錫住我？個後遺症都幾嚴重㗎、我哋嘅生意記唔記得？我哋嗰陣時影響到成個生意，成個月淨係做咗2000元嘅生意。我預預大家保持正確嘅方向，修煉係出出嚟嘅話，你都識過年過。